教我係識400幾尺嘅單位點樣做山房。今日咧，維克阿堅就帶你嚟到呢度安欣村，介紹一單位咧，係一個熟客介紹嘅裝修單位，做咗家私連裝修一站式服務。咁而家完成咗啦，咁效果都好好嘅。而家就上去睇睇。好啦，上到嚟咧，睇睇我哋而家嘅空間環境先。首先咧，就睇翻呢度咧，就有3間房嘅，呢邊係主人房，咁呢邊咧係廳房，呢度咧係細房。細房呢度咧有個電視機櫃嘅，咁呢個位置咧就擺梳化位，咁梳化側邊咧就擺餐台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介紹門口位開始。門口位呢度咧就做咗一個獅子鞋櫃嘅，因為我哋用獅子鞋櫃咧嚟間開裏邊間房。咁獅子鞋櫃咧中間呢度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燈帶去上光。咁呢邊咧都係做翻個架生盤嘅，係啦。咁電掣位咧好多都係咁樣擺喺嗰個櫃面度。咁呢邊都係做翻個燃壺位，咁就會靚好多。咁呢個位置咧對住門口咧，我哋做咗一個飾櫃嘅。飾櫃咧，我哋用咗個灰玻茶色玻璃去做翻個門板。咁中間有個中空，下邊都可以擺嘢。咁介紹主人房先。主人房我哋都係做翻個房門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成排衣櫃嚟嘅。咁衣櫃呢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華槽拉手，呢邊做個小書位。好啦，呢邊做咗個5尺嘅大床，後邊有個床頭櫃啦。咁呢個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油壓床嚟嘅。咁油壓床咧就可以多啲收納空間，擺篋擺被乜都得嘅。咁嚟到呢個廳房位啦，廳房位咧就簡單啲，就做咗個地台床啦。下邊咧就做翻個櫃桶嘅。咁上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透氣窗嘅，係啦，隨時閂又得，開又得。咁嚟到呢度就係小朋友房。小朋友房咧做咗個4尺嘅地台床啦，咁就2個櫃桶位。咁呢邊有個書台，呢邊有個衣櫃。咁小朋友就比較中意藍色同白色去襯翻嘅。睇翻佢個牆身咧，都係用翻嘅藍色嘅油漆去入翻。好，而家行去廁所位。廁所位呢度，我哋都係用翻個 PT 門。PT 門咧就用框咧，我哋用翻灰色框嚟嘅。好，打開睇睇入去。咁呢度位置咧就做咗個浴室櫃。咁呢邊就做翻個鏡櫃啦。咁一個燃壺位可以擺啲化妝板。咁嚟到呢度有個乾濕分離嘅，乾濕分離我哋做咗啲乜嘢咧？可以睇睇。咁呢個浴屏咧，我哋係用掩門式嘅浴屏，係啊，唔係通門式嘅，係掩門式嘅。咁咁樣閂翻 ，OK。好啦，嚟到廚房位，廚房位呢度呢度廚房都幾大嘅。咁呢個位置咧都係洗衣機位啦、升盤位啦，上面都有個吊櫃嘅。咁呢度咧都係一樣啦，做翻個上下櫃啦。咁呢邊有個雪櫃位，呢邊就係煮食爐位啦。咁門板、吊櫃都係一樣做翻個高光板，天花都係一樣做翻個鋁扣板天花。睇翻地下咧，我哋就鋪翻嘅風磚600乘600嘅風磚嚟嘅。咁呢單工程咧，我哋做咗泥水、水電啦、油漆啦、廚房除咗嘅天花同埋全部家私嘅。咁我哋用咗2個月時間就完成咗啦。咁如果你需要裝修嘅，記得 PM 我哋。